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cus。新安博啊，今次講跟豪新 game 啦，咁就類似棋嘅 game，咁就都 OK 嘅玩法，都幾要用下腦嘅。咁就講講啦，點咩先啊？依個就佢個界面啦。咁上面個 part 就好似 P&D 噶啦，咁其實就咁淺啦。佢依度就係光結晶啦嘅魔法石叫做魔法石叫光結晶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張叫 V.S 券嘅，咁呢個應該就嚟緊打 PVP 用嘅，咁但係 PVP 未開，咁21號先開，咁到時再睇。咁呢個呢，就即係打地下打登進嘅時候呢，就冇朋友幫嘅，就靠自己嗰4隻蟲，即係你見到上面呢4隻。咁其實每隻蟲有咩特別呢？咁可以睇一睇啲蟲先啦。咁其實每一隻蟲，咁呢隻就主角蟲，正進化咗一次。咁你咧就見到佢其實 skill 就18 turn 啦，就敵全體火屬性小攻擊。呢啲 skill 咧就係3 combo 以上，自己未方嘅怪攻力攻力1.4倍啦，叫做咩叫 combo 咧？喺呢啲地方，咁其實你叫攻擊嗰度，攻擊就要42乘2回，咁即係話呢一隻蟲咧埋到敵人身就會打佢2下。咁就叫2 combo。咁如果你有怪，你有第2隻蟲夾住同一隻怪，而攻擊方向啱嘅話，咁就會再加上去，咁就好快上到3 combo 啦，4 combo。咁好啦，咩叫攻擊方向呢？咁你見到啦，下邊隻蟲咧就有好多個喐緊嗰隻，附近就有好多方向嘅。咁係咩嚟嘅呢？佢有箭嘴嘅方向就係可以移動同攻擊嘅方向。即係呢一隻怪可以行到8個方向，行到6個，而你見到前方係2個箭嘴嘅，2個箭嘴意思即係可以行晒成個版圖，咁攻擊就冇分別噶啦。只要喺佢附近嗰8格裏邊，個攻擊方向嗰6格有怪，佢都會攻擊，唔會攻擊一隻，係連6格都有怪，6隻都攻擊晒。咁攻擊業務移動模式就我哋行一隻啦，咁敵人行一隻啦，咁變咗其實你一定俾佢打到噶，所以血都幾重要嘅。咁呢度你好難唔會俾佢打到噶啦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啦，咁仲有呢隻就抽翻嚟嘅啦，4星蟲火屬性嘅雞，咁就向後行為主啦。咁啊6 combo 1.5倍。咁因為而家呢隻 game 咧得2隻5星蟲嘅啫，咁我都冇刷到4星就開估啦。咁可能遲啲再熟咗就會再刷5星啦，先去諗點玩啦。咁呢個就除咗呢一樣之後，就有一樣特別啲嘅，就有一個叫探索系統。咁探索咁就係你揾一隻你手頭上嘅怪，咁譬如我轉咯，譬如我行用呢隻，跟住揀個貪，揀重啦。揀咗之後就累啦，咁揀翻個時間，1個鐘、3個鐘、5個鐘、10個鐘、20個鐘。咁譬如我揀10個鐘，咁跟住撳探索開始。咁其實佢就會呢隻蟲就會離開咗你，咁佢就會出去揾嘢。你揾到啲咩呢？揾到錢啦，揾到叫做啲紅色呢啲嘴星啦 ，GP 啦。咁仲咪揾到啲蟲翻嚟嘅。咁好啦，呢個就因為冇友情抽蛋，即係冇友情啦，咁冇友情 point 啦，咁呢個就靠呢個 GP 啊 ，GP 去抽。咁可以靠打怪啦，打怪有機會跌寶箱會跌到啦，咁探索探翻嚟啦。咁就2年啦，譬如咁樣咁啊抽一次，抽2次啦。咁抽蛋就幾得意嘅，你就畫個召喚陣啦，叫做咁畫咗佢，咁就轉咗蛋啦，咁就抽啲蛋翻嚟啦。咁呢個就同即係友情抽蛋啦。咁隔離呢個就金色呢個要5個乾晶，
要5個光結星嘅就係呢個嘅金蛋啦，抽金蛋，咁抽一次啦都，咁都係啦，咁都係畫個召喚神啦。好，睇下咩蛋先。哎呀，3星啦，呢隻佢蛋就分咗金、銀、銅3隻色嘅。咁暫時得3隻色啦，1、2、3星就銅啦，跟住銀啦、金啦，4星銀、5星金。咁編成隊伍方面，咁其實除咗咁一開始有四個組俾你揀㗎，咁都 OK 啦，即係佢都根據翻 P&D 嘅經驗，其實都改進咗好多嘢。咁其實編隊暫時我感覺上啦，你要留意到，即係揀怪要揀埋方向啦，同埋佢嘅 skill 啦。咁點解我會放呢隻落？即係呢隻暗呢隻咧？咁其實佢有個回復能力嘅，但係13 turn 出現耐少少。咁但係就始終點樣回血咧？喺打緊怪就其實要靠隨機出嘅針你先回到血，如果唔係你回唔到血㗎。咁變咗都你要有啲回復重喺度做幫手咯，咁其他就攻擊重咯。大家見到依隻重個移動範圍同埋個攻擊範圍都好少嘅，比較難搞嘅。咁好啦，除此之外啦，咁仲有公會啦，公會我就未研究嘅，咁可能遲啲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好啦，星重方面啦，講講先。咁其實都有啲似 P&D 嘅，咁會有一個叫做即係一啲資料啦，即係我哋寶石兔啦，我哋嘅寶石兔同騎士啦。咁其實呢度都有嘅，咁呢度就26 number 開始呢一隻4個方向嘅。10 level 嘅，咁其實就係治療，其實個咩係治療咧？其實就係2星高 level，咁而相對每個 level 代表經驗值多。咁譬如呢啲嚟講，可能食2、3隻就已經升到7、8 level，咁跟住再俾其他嘢食，咁就好容易，咁就升 level 方面就會慳錢好多。咁好啦，除此之外啦，仲有啲咩咧？咁有個石板嘅。咁石板咧就係又係喺依個嘅dungeon 裏邊嗰16格隨機會有機會出現嘅嘢。咁你攞到之後咧就可以攞到一啲獎勵。咁譬如我而家儲到7塊，咁就攞頭7個獎勵啦。譬如金幣5000回啦，GP 1000個 GP， 1個光結晶，1隻進化蟲。咁下個10個就會開到個擴張 boss 5個啦。咁如此類推，咁去到100幾我記得係而家去到幾百個都有，550、600、650、1000光結晶5個，咁其實 keep 住都會有得攞啦。咁迷宮方面 ，dungeon 方面，咁呢個就普通 dungeon 啦，咁未打晒啦。咁呢個就係限時迷宮啦。咁呢個其實都係打進化素材為主噶啦。咁每日都唔同嘅，咁暫時未知道晒會錯事。咁而家打一場啦都好，玩嘅時間比較少，其實都冇乜點特別升 level，最反而用少少策略升啦。咁嗱，你見到啦，地圖一個4×46格，咁下邊咁個 turn 數就係你嘅草技回數啦。咁而家去到後邊咧，咁其實有啲16格咧，有陣時會有啲石頭出現嘅，即係阻你去路嘅。咁你可以做兩樣嘢，一係喐，你喐到埋隻怪，你喐到去咁樣有 attack，咁其實2隻打晒嘅，你行到過去之後，咁你可以原地撳2下就唔喐，等佢埋嚟打，即係布陣啦，可以諗少少。咁好啦，我唔喐啦，譬如我咁呢場，嗰邊敵人喐。係啦，咁 AI 暫時感覺上唔算好高。咁譬如呢隻咁樣啦，佢企喺依個位隻怪，咁其實我4隻重都瞄到佢嘅。咁我譬如撳強一隻啦，你見到7 combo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火主角龍啦、隻狗啦同埋隻雞啦都可以打2下㗎，係隻回血呢個精靈打1下嘅啫。
咁變咗就打7下，咁7下咁就代表7個 combo，咁原地撳兩下都係，咁就可以直接秒咗佢啦。咁可以做少少布陣嘅形式，引啲敵人自己埋嚟中死啦。咁當然，咁但係有啲位都做唔到嘅，咁所以都要行㗎啦，陣時都要。係啦，咁啊依度4 combo 啦。咁佢行埋嚟嘅時候，咁我已經有2隻瞄住佢啦。嗱，啱啱啦，見到啦，依度有個心。咁呢啲係隨機出現嘅，唔知幾出現嘅。咁你隻怪行埋去咧，就會回血。咁我譬如我行埋去啦，咁就回係啦。咁隻主角龍就回咗血啦。我衝落嚟。咁其實佢都有啲 AI 會避啦。咁其實，咁就算你唔係喐嗰隻怪，其實附近有怪，佢都每次自己打嘅。咁其實你就唔，所以其實拖 turn 咧就有少少難度嘅，反而呢隻 game，因為你唔知佢點樣先碌到，即係你唔知點令到你要避晒啲怪，其實有難度嘅。咁啊啲 combo 會多咯。咁樣依度就咁行圖原地啦，係啦，好殺咗隻，自己衝落嚟俾我打。OK，咁殺咗呢隻先，因為呢隻進化版嚟嘅，有翼呢隻就會痛啲啦。好，走落嚟，好，咁向後吞啦。好，搞掂。好，第3場嗱，見到啦，有石頭啦，咁頭先都有啦，即係石頭阻住你去路咯。其實最重要就係，咁好啦，咁就依個拉上嚟，咁兩邊都有3 combo 4 combo，咁我再強啲啦，攻擊力可以。你見到啦，即係好走落嚟打下 ，OK，好咁褪後啦。因為隻狗就向前同向後都攻擊啦。咁 boss 出現啦，咁 boss 咧就會重新排個陣嘅。咁有呢啲就普通 boss 啦，咁有啲大 boss 咧就會佔4格嘅，直頭係。咁同埋攻擊方向會好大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佔4格嘅同時，佢佔嗰2格你都打到佢，咁你打4下，即係主角龍嚟講咁打4下噶啦。咁啊有利有弊啦。咁佢自己點安排啦？好，咁譬如依度我個技，咁隻狗攻擊力就1回合間敵全體攻擊力下降，咁我發動，咁就引佢行落嚟，俾我打佢。好，應該會打車衝落嚟，係啦。咁會 miss 嘅陣時，咁呢個 miss 個原因點樣出現咧就未知，會再研究一下。咁好啦，圍咗隻 boss 先。爭少少，哇痛咯，係啦就咁啦，你見到啦，好弱血。好，咁呢隻隊長技就係回85啦，咁回血啦，殺咗隻進化版先啦。好啦，褪後。咁隻狗就唔識向下行啦，咁變咗冇辦法。
咁都 AI 都有一定 AI 嘅，其實都好啦。呢隻雞就打斜攻擊，火屬性攻擊少，咁打佢係啦，打死你。好，咁用技咧就唔計回合嘅，咁再喐啦 critical hit 又係啦，都幾積陰位嘅，其實啲重都引佢過嚟啦。其實主要想做緊嘅就係、好呢隻全體，打死啦咁就係啦。咁就打完一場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啲真係要用決定嘅少少位。咁雖然都可能未打得好啦，但係咁都幾好玩嘅。我覺得呢隻 game 都會咁比起碼比自快機亂數好咯。咁呢個就呢隻 game 簡單介紹下啦。嗱，有興趣我會下邊有埋條 link APK 嘅 link，咁可以 download。咁有興趣就玩埋啦。咁係咁多啦，多謝收睇。